審官，多謝你呢單案令我學到好多嘢，亦都令我重新揾翻自信。咁就好啦。但係呢件事同師傅、同巡官真係啲關係都冇。點解你咁問呢？佢最擅長嘅唔係用唔同嘅手段利用身邊嘅人嚟達到目的咩？你諗多咗啦。可能係啦。唔使送啦。保重。多謝。既然都嚟咗啦，我知佢好想再見下你嘅。而家咁幾好啊！佢唔知道有人換咗張地契，佢只係知道自己打贏咗場官司。佢有份信心，我係最想見到。你做師傅嘅就俾一份最好嘅禮物佢啦。葉少，人夾咗翻嚟，點處置？誒，秦宇啊，阿維維有冇同你一齊啊？佢話今晚嚟我度食飯嘅噃，但係而家都仲未見人，打電話又唔聽。喂，你明知我至憎聞呢一陣貓屎除㗎啦！呢杯咖啡唔係俾你飲㗎，係俾你睇嘅。呢杯咖啡就係秦宇嘅不在場證據。我終於揾到佢嘅破綻。葉少，阿細跟咗我5、6年，俾條生路佢。咁阿爸條命，邊個嚟還？你少，我死咗拉翻條屍上嚟，攞去為救。一位，對唔住，係行呢個仔逼我。開始咗幾耐？半年。唔使驚，我陣間同你去睇醫生，配合藥物，你忍耐下，好快就冇事噶啦，唔使驚嚇。小聰休息。唔使怕，阿爸喺度。
點解？你跟咗阿爸20幾年，阿爸咁信你，點解啊？我哋跟咗你爸爸20年，每晚同佢瞓埋一張床。係啊，佢好信我，但係佢就係唔同我講，佢係殺我全家嘅殺人兇手。發生咩事？我知道你就係當年放火燒木棚嘅真兇，你就係殺死我父母同我細佬嘅人。我羨慕你咋？當年全靠你火燒木棚區，我哋先可以扶佢險中救。點知你最大個收穫係做咗情聖。你放咗我先，我哋嘅嘢可以好好地咁傾。你殺咗104條人命，點解你唔殺埋我啊？你留我喺你身邊20年做乜嘢啊？但卡瑪講得啱，富貴險中求。嗰把房唔係我放啊，佢都會揾另外一個人放㗎。木棚20幾年前已經燒咗，呢20幾年，你諗下我點樣對你？我哋係有感情㗎。你諗下我哋將來啊！你冇再講啦！你要我死，你就唔會救醒我啦，係咪啊？點解你跟我咁耐，你都唔會學識，你都唔明白呢個世界上所有交易啊，都係唔公平㗎。獲得最大利益，嗰個先係贏家。我唔識你啊！我唔識你啊！你就算殺咗我，你都唔係大贏家。我死咗，韓家上下都會刮你，你到期時生不如死啊！放開我！你做咩？縱火案嘅兇手最後俾火燒死，呢啲唔係天意咩？呢啲唔係天意，係謀殺。我今日肯嚟見你，俾翻個交代你。係因為你都叫我一聲林姨。佢做我啲咩？佢都係我老豆。呢條數，你遲早都要還。為咗104條人命討回一個公道，104條人命啊！當幫辦，我要投訴有人濫權、跟蹤監視，意圖侵犯我嘅私隱。
係咪有咩誤會啊？我哋有同事係想請秦官你翻嚟，同我哋澄清一啲問題啫。係咪咁啱行埋同一條路咋？我而家喺度啊，你有咩想問？咩意思啊？呢一幅係殺死韓江嘅疑犯拼圖，秦官有咩睇法？睇落有啲面熟，但唔記得喺邊度見過。你唔覺得對眼同你好似嘅咩？對眼睇落有啲似你。韓江嘅死亡時間係下晝嘅1點至2點。秦官，請問當時你喺邊？你而家係咪進行緊問話？使唔使問話實？話俾我知你喺邊，唔係一個最簡單直接去洗脫嫌疑嘅方法咩？唔使搞到咁複雜啊嘛！喺刑事審訊當中，舉證嘅責任喺控方度，仲要達到毫無疑點嘅準則。被告係唔需要證明自己清白。咁你而家係咪拒絕回答啊？協助警方調查係每一個市民嘅責任，但如果因為我同你認識而加空咗一啲程序嘅話，咁似乎唔係合理。啡叔，你係啡叔啊？嗬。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小店已經關門啦，聽日再嚟過啊。我係東區警署高級督察唐璇。哦，有咩可以幫到忙啊？想請問過嚟你哋呢邊嘅客人，你係咪大致上都會有印象？哦，我呢度都係多數做熟客嘅，如果係熟客，多數都有印象。呢邊離法院咁近，喺嗰邊過嚟嘅客人係咪都幾多啊？有，就好似阿秦官咁啫嘛，佢日日都嚟幫襯嘅。咁啊，晏晝食完飯，做埋杯咖啡，佢好鬼準時嘅，日日1點3，法官嚟噶嘛，係嘛？咁你記唔記得上個禮拜5，佢係咪一樣咁準時啊？上個禮拜5，係啊，我記得上個禮拜5咧，我哋好多客做到咧頭暈晒。咁咧卒之咧，我就唔收工之前咧，佢就過嚟話俾我聽，佢跌咗隻戒指喺呢度，我仲同佢喺嗰個唐間嗰度揾翻出嚟，所以咧我印象非常之深刻。秦官我都識嘅，但係好似平時五角眼佢有戴戒指嘅喎。有，佢有一次咧攞杯咖啡嗰陣時唔小心打瀉咗淥親自己，我仲同佢抹添，攞隻戒指出嚟同佢抹乾淨添。Madam，你想問啲乜嘢？其實問完㗎啦，多謝你合作。哦，唔該。得閒嚟過，掹下掹下。咁冇啦，即係秦官又不在場證據。我都問過佢個秘書，佢都話嗰日秦官有買咖啡翻去，仲整濕咗啲文件，叫佢重新印過。你點諗啊，Madam？所有嘢都太完美，反而變得唔真實。翻去先再傾。阿爸，佢哋爭我哋咧，你係咪已經收翻？呢啲嘢你冇理，唔使擔心。你喺入邊識照顧自己就得，知唔知？
神父，你唔係幫差佬做咗拼圖咩？你都幫我哋做一張。殺人填命，我相信天主會同意嘅。長官，琴晚你架車俾人惡意破壞，請問你知唔知係咩人所為？長官，你覺唔覺得呢個係豪港治安變差嘅警號呢？其實豪港治安變差已經唔係今日嘅事。如果警方漠視法治被暴力威脅嘅呢個問題，呢類型嘅情況會繼續發生，而且會越嚟越嚴重添。我唔怕惡勢力嘅，我亦都有為法治隨時準備犧牲嘅心理準備。長官，有位叫黃蕭嘅議員嚟咗，佢話想見見你。請佢入嚟。黃議員，請入嚟啊！黃議員你好，長官你好。因為尋晚嗰件事，我專登過嚟問下你。多謝晒，請你邊坐。好。作為一個議員呢，我除咗關心市民之外，亦都重視豪港嘅核心價值嘅。經濟發展同埋法治係息息相關。如果法治受到破壞，我擔心投資者會對我哋失去信心。所以尋晚對阿秦官呢種暴力行為，我絕對零容忍。自從我個仔被判監之後，好多言語暴力都發生喺我身上，最近仲衍生到真實嘅破壞。而我最擔心嘅就係我個仔喺監獄裏邊嘅人身安全。我絕對明白你嘅感受。秦官啊，其實我係懲教局監督委員會嘅委員，不如我直接同阿獄長講，叫佢特別關注你個仔人身安全好冇？方唔方便啊？冇問題。獄長你好啊，黃蕭議員啊。啊，黃議員你好。尋晚阿秦官架車俾人惡意破壞，我諗你睇新聞都見到啦。睇到。我覺得呢個絕對係一個針對性嘅暴力行為嚟嘅。我擔心阿秦官個仔秦一維會成為下一個受襲擊嘅目標。你可唔可以做一啲措施，保證佢個仔人身安全？黃議員請放心，我知點做。我保證秦一維唔會少一條頭髮。唔該晒你啊，獄長，遲啲再聯絡，再見。做乜？獄長都親口應承咗，我諗你就放心啲啦。多謝你，黃議員。唔好咁講，如果第時有啲咩事嘅話，可以隨時同我聯絡。我預見我哋嘅將來會有好多合作嘅空間。係啦，唔阻你啦。好，呢邊好。再見。長官，咦，架車有事啊？係咯，唔知幾時爆咗胎。呢個時間好難揾車喎。如果你唔介意嘅話，就坐我車啦。咁麻煩晒你。你叫咩名啊？其實你咩部門？今日捉你翻嚟，
就係要攞你制我阿哥。你知唔知綁架最高刑期15年？你都幾有孝心喎！你想陪你老豆坐監啊？綁架判15年，咁謀殺咧？你殺咗我阿哥點計？你想點計啊？點解要殺我阿哥？有得解嘅咩？我再講多次，點解要殺我阿哥？因為你阿哥係人渣，你全家都係人渣！點解啊？點解啊？點解殺我？點解殺我？點解啊？你唔講啊？咁我就殺咗你，就殺埋你個仔啊！起身！如果我翻到出你門口，我殺埋你，你都幾清高喎！冇咗件法官袍，你咩都唔係啊！冇開槍，我講，因為你全家都抵死。咁我咪殺埋你堂哥報仇啦 ！OK， 如果你夠膽嘅，就嚟啊！嚟啊！袁少，咩事啊？出面有人嚟咗，你一定要見。睇住佢，係。呢位係黃蕭議員。黃議員啊，我哋似乎冇咩來往，咩事啊？我對你哥哥嘅離開深感惋惜，諗住嚟慰問下你嘅。有心喎。借個地方傾兩句。今日唔方便。黃議員，呢邊啊？我估計慰問都唔係你要嚟嘅目的，不如有咩就講啦。最中意同你啲聰明人溝通，慳翻好多時間。我想你放過秦官，因為豪港需要呢位秉持公義嘅法官。秉持公義。我唔放又點啊？秦官死咗，你阿哥都唔會翻生噶。不如諗啲有意義嘅嘢做下。但係有啲標誌，你一睇到就要小心。階磚、紅心、葵扇、商界、警界同政界。見到呢一啲就要警惕，佢哋係只講利益。陣間我要去差館。啊？點解啊？我哋架車俾人揾翻。揾翻？你將架車揸去邊啊？總言之，我哋唔見咗架車，報咗警之後，而家揾翻啦。我去差館度領翻架車翻嚟。呢都係屬於正常程序，唔使擔心。佢哋揾到架車，咪知道係我咯。佢哋真係揾到架車，
冇話架車撞到人。食埋啲早餐，我車你翻學，照平時咁得㗎啦，唔使驚。你食住先，我再嚟翻。賴嘢啦！架車俾差佬扣咗。我知，差館通知咗我。佢哋點解要揾你啊？架車係你㗎。佢哋點解要扣起我嘅車？尋晚幫我哋揸走車嗰個僆仔，佢叫馬山寶，係我表妹個仔嚟。今朝啲差佬晨咁早就揾佢阿媽。咁啲差人做咩要扣起我嘅車啫？你點解要劏咗架車啊？點解架車會係失車？喂啊！你唔好問我點解啦，我揾得你幫手，架車背後梗係有啲問題㗎啦。你話俾我聽先，佢哋點解要扣住我嘅車啊？唉，唔知阿寶係當客定係行衰運？佢撞啱戚長榮同韓飛龍兩班僆喺度開拖平油，架車咧前後都俾啲差佬夾住，咁咪斷正。而家啲差佬咧要坐喺偷車同埋無牌駕駛。咁你覺得而家應該要點樣處理先啱？仲可以點啊？梗係保佢出嚟再算啦。佢同戚長榮有冇關係㗎？佢有冇前科？住得舊城區，同戚長榮唔多唔少都扯上啲罅啦。阿寶佢雖然係古惑仔，但係打家劫舍嘅嘢佢唔會做。佢係個好仔嚟嘅，點都要想辦法保佢出嚟。我揾個律師俾佢。佢而家咁嘅環境，咪應該要揾法援咩？周樂明律師以前係我啲學生嚟，佢會搞得掂。佢收幾多錢㗎？你好，周樂文律師事務所。喂，樂文啊，師傅揾我做司機啊？我橫掂得閒，呢度水靜河飛啊。唔係，我想介紹個 client 俾你啫嘛。真嘅？係啊，尋晚發生嘅一單涉嫌偷車被捕，將會有個曹先生揾你嘅。曹先生？係，曹威爾，我俾咗你電話佢噶啦。師傅啊，我第一次自己接 case， 如果有啲咩問題，你會幫我噶嗬 ？OK， 當然啦，如果你有咩問題，你隨時揾我。師傅，拜拜。OK 啦，你再打電話同佢傾下。仲有，你最緊要通知你表姨甥，律師未到之前，咩都冇講。呢啲你識噶啦，係咪？我知噶啦，咁我走先。巡官直接去法院，車我個仔翻學校。跟住送我去東區警署啊！能夠為偶像服務係應該。小心揸車。知道。琴日先發生咗一單嚴重車禍，路面安全係要注意嘅。啱新聞先至喺度播緊啫嘛。警方對肇事逃逸案嘅調查，據聞已經有突破性嘅進展，但目前仍然未有相關消息透露，傷者仍然危殆。撞到人不顧而去。都唔知啲咩人啊，先至可以做啲咁陰質嘅事，唔怕俾雷劈嘅咩？停車！嚇！阿爸，呢度有巴士站，我想搭巴士。停一停車佢。冇事啊嘛？直接去差館。好，知道。先買個收音機。尋晚單嘢點睇啊？咁咪爭女、爭話事、爭地盤呢啲，對於社團嚟講，不嬲都係家常便飯嚟嘅啫。我諗大 Sir 關心嘅應該係韓江 hit and run 單嘢啦，係嘛？咁情報科總督察阿石 Sir 有咩睇法啊？
嗱，韓灰龍而家入咗去踎啊，戚長榮肯定想借呢個機會坐大嘅。喂，咁但係韓灰龍稱霸咗咁多年，戚長榮而家想喐佢都唔係咁容易嘅，而且會好麻煩。而上邊講求嘅2個字嘅啫，穩定。咁冇嘅，咪先俾啲甜豆啊韓灰龍先，放佢出去睇我個仔，等佢下下火，係嘛？之後啲嘢慢慢傾啦。至於開拖劈友嗰啲小事嚟嘅啫，咪當幫庫房慳翻啲伙食咯。但係韓哥覺得 hit and run 就真係要再跟下。報告大將，尋晚2個黑幫持械勾鬥，多人受傷，而且仲涉及刑事毀壞。咁至於係咪同韓江嘅車禍有特別嘅關係，依家仲喺度調查當中。唔使審啦，全部放人。放人？我哋尋晚查咗。呢個係命令，唔識聽人話。出去嗰陣，閂門輕手啲，係咪啊？喂 ，OK 喎，佢頭段同後段。Yes sir。巡官你真係好彩啊！啲人成日都話喺東區報失10架車，一架都揾唔翻。你呢架1晚就揾得翻。嚟，你睇下，我哋揾到架車嘅時候咧，車頭燈同埋車門係有損毀嘅。如果報失之前係冇嘅話咧，就要 mark 翻低。報失之前冇嘅。咁你簽個名。例行公事嚟嘅啫。我哋揾到個僆仔㗎啦，無牌揸大膽車，唔撞散你架車已經算偷笑。咁我可以攞翻架車未？得㗎啦，有冇帶車匙嚟？想唔想幫你 call 拖車？我有。啊，巡官啊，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嘅係咪盧偉德法官啊？好似係。如果之後有咩幫手嘅話，隨時出聲。法院聖地，我哋都唔希望俾一粒老鼠屎搞臭。我盡力㗎，不過都係有能者居之啫。唔該晒，拜拜。巡官，攞翻架車之後，記得去驗車同埋換翻盞車頭燈，安全第一。唔該。做咩事啊？放鬆，跟住有節奏呼吸。好啲未啊？你琴日做乜唔嚟睇比賽啊？行啦。教練，我唔記得帶 notes， 我走先。咁你可以想象到啦，唔該你喺度，出面幾亂，係咪？咁無謂牽一髮動全身啊嘛。慢慢頭杯啡先啦，龍哥，俾啲時間我。咪你想嘅咪放你幾日假出去睇個仔先咯，班細嘅咪翻屋企唞下先咯，唔好搞到損手爛腳啊！乜嘢都未肯定，好嘥嘅。胡 Sir 啊，上頭有咩指示啊？將尋日拉翻嚟嘅人，無論係戚長榮定係韓灰龍嘅人，全部放走晒。咩話？拉咗3000人翻嚟，又傷人又刑毀，仲爆咗幾個之前唔知嘅白粉豆，你而家要我放人？你有見我飲咖啡咩？胡 Sir，你唔好學人同我遊花園啦！
係飲咖啡嗰啲人決定㗎。佢哋話以和為貴，唔想節外生枝。唔好意思喎，石 Sir，我哋東區警署嗰啲咖啡冇總部嗰啲咁好飲嘅。同大 Sir 傾得咁開心，過嚟做咩啫？韓灰龍個仔係人，死喺佢手上嘅就唔係人。你竟然同情佢同佢做交易？哇！咁你咁講啊，韓江咪仲抵死？咁唔通你又唔拉撞佢嗰個兇手啊？我知你實嬲啊，喂，但係講好咗噶嘛，唔可以因為公事傷感情噶嘛，係咪啊？嗱，不過話分兩頭啊，如果你哋重案組咧需要我哋情報科幫下手嘅話咧，我係絕對唔介意貢獻一下我嘅私人感情嘅。咁我想請問，你咁樣係公私不分啦，定係公私分明咧？我咁講咧，意思即係話，只要係咩擔當你，咩都得。老地方啲。巡官，仲有半個鐘開庭噶啦。仲有啊，我想講，審官佢嚟咗。我退咗休噶啦，唔再係法官，我而家係以巡官外母嘅身份坐喺度。點解你唔通知我一聲，自己走咗上嚟嘅？咁即係我錯咗啦吓，我使唔使第日嚟過？冇事啦。啊，咁我翻出去先。做啊，揾我有事啊？架車俾人偷咗，點解唔話俾我聽啊？架車係俾人偷咗，但係而家揾翻啦，費事驚動你啊嘛。架車係我個名登記嘅喎，家陣要運輸處通知我先知。Sorry， 我唔想咩嘢都係事後先知啊！你唔好忘記，蘭蘭嘅死，你仲未俾一個交代我。喺我上庭之前，我哋唔好談論呢個問題好唔好啊？我淨係擔心阿維維啫，你個工作又咁忙，架車俾人偷咗，邊個夠膽偷一個法官嘅車啊？維維佢 OK，架車都揾翻啦。我真係趕時間，我哋再傾好嘛？Madam，
問唔到啲咩？嗰條僆仔死都唔肯講嘢。舊城區人嚟嘅，有底，偷過車，似係戚長明啲人。我係諗極都諗唔明，通街都係車可以偷，點解要偷到去巡官屋企啫？繼續問咯。喂，同埋個律師嚟咗喎，等咗幾個鐘㗎啦，佢哋想我偷下佢。疑犯見律師係佢權利嚟㗎嘛，俾佢見啦。好啊。Madam， 現場報告有發現，鑑證組喺出事嘅電單車上面揾到唔屬於佢嘅漆油痕跡，估計係兩架車猛烈碰撞嗰陣留低。咁佢哋可唔可以透過呢啲漆油痕跡去揾出係一架咩車？只係分辨到係歐洲車或者日本車，不過喺現場執到嘅車頭燈碎片，鑑證組話好有可能係日本車，但係仍然需要揾翻撞電單車嗰架車取證化驗，先至可以確認。你係話日本車，再加上有碰撞痕跡，同埋現場揾到車頭燈碎片。Yes, madam。有警察嚟咗學校，我走咗啊！係，喂，你好，係，我係後生家長嚟嘅。我見到學校有警察喎，唔知發生咩事咧？哦，失事報警，好，唔該晒。係，巡官，唐寶馬嚟咗。唐寶馬咩事啊？巡官，請問你嘅車而家喺邊？醫生話阿哥嘅情況暫時穩定，但傷勢都好嚴重下。最關鍵係睇阿哥醒唔醒得返啫。我韓輝龍個仔冇咁容易冧，佢一定好得返。阿爸，我覺得阿哥呢單嘢應該唔係意外。你而家要小心睇住你阿哥，其他嘢你都唔好理。最緊要唔好輕舉妄動。一定係戚長佢哋做㗎，所以先至咁將阿哥似條嘢咁劈喺路邊啊！除咗佢哋，冇人夠膽咁做㗎。你做翻自己中意要做嘅嘢。將來我呢個位係你阿哥坐嘅，你好多嘢你都唔知嘅。佢醒翻之後，自然知道自己點樣做。阿爸，我唔係想插手啲乜嘢，我只係想話你知，佢唔係淨係你個仔嚟㗎，佢都係我阿哥啊！我去嗰度睇過啦，有可能係撞我哥嘅人留低嘅。交俾林姨，佢知道點樣做。你俾啲差佬去做翻佢應該要做嘅嘢。我唔信佢哋啊！我叫你點做就點做啊！你知唔知點解？我盡量唔俾你插手，係以防萬一啊！我有2個仔，我都要留有口嚼㗎。你真係以為姓秦嗰個法官就可以定我罪，等我坐監？豪講好多嘢，唔係你諗得咁簡單嘅。車頭燈換咗，但係啲刮痕仲未搞掂。係，因為啲刮痕咧就要等低嘅車房先做到嘅。我見佢唔影響揸車，咪諗住假日先拎去。喺邊度整㗎？邊間車房我唔係好清楚，因為係法院個司機安排。
喂，即刻去法院指定嘅車房。啱啱有一架香檳金嘅雅閣喺佢哋嗰度換咗間車頭燈，將所有嘅零件同埋碎片全部同我拎晒翻嚟。好。係咪有啲嘢我需要知道嘅？全官，我哋而家懷疑撞到韓江嗰架車就係你報失嘅呢架車。個疑犯認咗啦咩？冇，佢乜都冇講。但係我哋有足夠嘅證據顯示呢個機會非常之大，所以而家要扣留你架車，俾鑑證科做嘢，取證、化驗、核對，包括車上面嘅刮痕、車頭燈嘅碎片同埋呢啲漆油。麻煩你喺呢度簽個名，將車匙交俾我。鑑證科嗰邊做完嘢就會通知你。需要幾耐到？放心啦，我會同佢打聲招呼，叫佢哋快啲。嗨，長官，頭波班，哇，又相見合璧，呢次又邊個謀你咁好彩啊？巡官呢係我哋法院嘅正義之光嚟嘅，仲有警隊支持，民意又爆晒燈，經做法院院長個聲望亦好高嘅。勞管你謙啫。誒，唔阻你哋啦，相見合璧。巡官啊，仲有一件事想麻煩你。你可以話俾我知係邊個喐手打人，我可以幫你告佢。佢哋係咪恐嚇你要屈你啊？如果你唔出聲，佢哋下次可能會落手更加重。但係如果你夠膽企出嚟，我可以幫你告佢哋過分使用暴力。唔使啦，我唔想惹其他麻煩。你仲有其他麻煩？你而家係咪要我正式接受調查？如果係嘅話，可能都需要有啲法律文件。唔係接受調查，係協助調查，幫我哋翻去認一認個犯啫。今日凌晨時分，韓灰龍同埋戚長榮嘅咧，為咗爭地盤大打出手，10幾個傷，3個危殆，呢啲只係佢哋嘅家常便飯。如果俾韓灰龍知道撞到佢個仔嘅係戚長榮嘅人，又唔知要死幾多人。你又可以點？我可以盡快捉到真正撞到韓江嘅兇手，將佢繩之於法，俾韓灰龍一個交代。咁樣係平息呢一場風波最好嘅辦法。如果唔係，呢件事只會沒完沒了。我知道你曾經有偷車同埋偷嘢嘅案底，但係因為未成年，所以輕判。但係呢啲都過咗去啦。你今年18歲。佢哋會以成年人嚟起訴你，或者我可以用其他方法嚟幫你求情，例如你屋企嘅環境。我嚟之前見過你阿媽，佢話佢好擔心你，佢係咁問我你幾時可以返屋企。你阿媽話：你屋企唔可以冇咗你，有3個細佬妹，阿爸又走咗，你係屋企唯一嘅依靠。我需要你話俾我聽，你喺俾警察拉之前發生嘅所有情況，我全部都要清楚知道，咁我先有辦法可以幫到你。我係你嘅代表律師，我嘅職責係保障你嘅權益。你要記住，接受任何問話嘅時候，你都要要求有律師在場，而我就係你嘅律師，明唔明白？
巡官，如果你需要我走流程，正式入紙申請，邀請你翻去協助調查嘅話，我一樣可以做到。但我同你之間需要搞呢啲官樣文章咩？越早解決呢件事，就少一個無辜嘅人受傷害。巡官，麻煩你一次啊，好嗎？咁方辦，我希望我個名同我身份唔好曝光。仲有，雖然係我外母做登記車主，但係有咩事你揾我得。佢話晒都係退休法官，我唔想騷擾到佢。完全明白，巡官。我知道今次呢件事牽涉到海虎堂，你會有啲緊張，但我向你保證，所有嘅信息絕對保密。你陣間幫手望望個反得㗎啦。哦，我哋而家去緊應人房係嘛？當然啦，嗰間房個反見唔到你，放心。嗯。高華，你唔好話我太行啊！我冇偷車啊！你唔好話我冇偷車，講啦！我冇偷車，仆街！你唔好話我啊！你唔好話我啊！仆街！真係冇偷車！你唔好話我啊！仆街！唔鬆手！在咩度？在巡官，俾佢走！唔好意思啊，巡官，冇嚇親你啊嘛。冇。個犯好似認得你咁喎，你記唔記得喺咩情況底下見過佢？或者你認唔認得你見過佢啊？我記得嗰日我大概10點鐘到出門口，佢當時好似喺屋對面出現過。真係好唔好意思，我送你落去。嗱，維維啊，最近咧屋企架車俾人偷咗喎嚇，你知唔知係咩事啊？阿爸同你講咗？佢梗係咩都唔會同我講啦。不過運輸署佢見個車係我名登記噶嘛，咁咪通知我話架車已經揾翻咯。你哋嗰區本來治安不嬲都好好㗎，點解會俾人偷車咧？維維啊，你以後有咩事咧，你要同婆婆講啊，知唔知啊？嚇，唔好好似你媽咪咁樣。婆婆，你唔好再講啦，我走先啊。維維。其實頭先個僆仔，佢塊面點解咁多傷痕嘅？佢拒捕，都只不過係偷車啫，都要咁重手啊？巡官，佢唔係普通嘅僆仔，佢係嚟自舊城區。上個月啫嘛，我有個伙計俾個舊城區嘅人捅咗一刀，而家仲瞓緊喺醫院，揸住架偷翻嚟嘅車，邊個知道佢身上面有刀定係有槍？換著係你，會唔會攞自己條命嚟搞飛？對付犯罪分子，一啲都唔可以手軟。停一停車，唔該。因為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差人後邊，差人，唔好走。阿爸，警察揾到你學校啦。我問過噶啦，失竊案嚟就同你冇關噶，唔使驚啊。不如俾佢哋拉我啦，咁你都唔使煩。你以為俾人拉咗就冇事啊？韓飛龍會放過你咩？會放過我？嗱，你大個仔噶啦，你係咪想報警先？而家警察就喺後邊，你有嘢講嘅，想同佢講嘅就講，你同佢講啊，嚟啊！秦一偉，咩事激到老豆咁嬲啊？你係咪有嘢想講？
冇嘢啊！都咁大個仔啦，有陣時真係唔知佢諗乜㗎喎。後生仔係咁噶啦。上車。法官大人，辯方認為我嘅當事人馬山寶嘅行為並唔係偷車，而係揸咗一架唔知道已經報失咗嘅車而被逮捕。並且喺審訊嘅期間，有理由懷疑警方使用過分暴力，所以辯方對指控嘅正當性保持存疑。法官大人，辯方律師之前一直未有對警方嘅調查作出質疑，而家故意提出，明顯係想混淆庭上要討論嘅重點。法官大人，辯方堅持要求取保候審，將我嘅當事人轉移到去一個安全嘅地方。辯方律師，我會駁回你嘅要求，因為本席收到一啲暫時唔可以喺庭上公開嘅信息。唔適宜喺庭上公開。法官大人，有關辯方提出所有嘅疑點，本席認為應該由控方進行為期7日嘅補充偵查，到時重新開庭審訊。呢7日，馬山寶仍然要喺警署拘留，不得取保候審。咩都唔好講，你唔會有事。點解要拘留佢7日？你又話佢好快可以返到屋企嘅？陳女士，俾啲時間我，請你相信我。Madam， 巡官架車嘅發現報告。點解唔直接交俾重案組嘅？龍哥信唔過佢哋，咁信得我過㗎？我信你。喂，喂，巡官，唔好意思啊，又搞到你。哦，唐伯伯，請講。我要通知你一聲，你嘅車需要被暫時扣押。
因為發現報告出咗，證實咗你架車就係撞到韓江嗰架車。好，我會全力協助調查。